咁今年冬至裏邊咧，其實有兩樣嘢，我希望大家都加落去呢一個嘅冬至飯裏邊。所以今年講早咗㗎啦，你應該有足夠嘅時間準備㗎啦。唔係陣間又話師傅你講得好問，我哋買唔到啊！今年好易買，放心，唔係食蕉啊，亦都唔係湯圓啊嚇，唔好跟住就話，你年年都係食蕉同埋湯圓啊，係啊，今年唔玩呢樣嘢啦嚇，今年就真係為咗即係所有都希望咧一啲唔好嘅嘢，我想完咗佢喺成個25年咧，大家就完結咗佢啦。因為奇門裏邊計咧，一踏入冬至咧，其實我哋就已經係進入咗2026呢個時間㗎啦，已經係入氣啦。咁即係你哋要犯太歲啊，或者係唔犯太歲，所謂叫太歲合啊，諸如此類，其實個氣已經搶到㗎啦。甚至乎有啲人已經感受緊佢嚟緊26年個氣添，係啦。咁食咩咧？第一樣嗱。喺成個飯餐裏邊，平時我哋咪會食粥粉麵飯嘅，即係當一個主食啦嚇。今次食咩咧？雲吞，好神奇咧，係啦，好神奇咧，梗係有意思啦。嗱，我哋廣東人就叫雲吞啦，其實我哋正式寫法咧係寫雲燉，食字邊雲燉。好啦，借呢個雲燉嘅意思個諧音咧就係混沌。我哋希望將呢一個混沌我哋知道啦，成個世界開初嘅時候係混沌一片噶嘛，然之後就打開咗成個迷霧，然之後所有嘢重新開始萬物全部咧就係一齊生長，全部有靈有性去做啊嘛。我希望成個25年裏邊，無論你哋遇到啲乜嘢唔開心、乜嘢嘅難受，有幾大嘅事件發生都好，完啦，成個25裏邊我哋就完結咗呢件事。踏入26，就算赤馬紅羊都好，我哋利用呢一個赤馬紅羊裏邊呢一把火，去令到大家所有嘢係節節上升，大家都開開心心，帶住一腔熱誠，一個熱力，OK， 散播成個世界，樣嘢都好。我希望將呢樣嘢去改。